詩都各有情懷，就等我哋跨越時空，將經典嘅詩文融入90年代嘅社會，詩中意境盡在詩情畫意。詩情畫意，節目主持人李默。時間又到咗詩情畫意嘅時候啦，相信上個禮拜有聽我哋節目嘅朋友呢，都會知道我哋係同岑日飛呢係欲罷不能講辛棄疾呢會繼續嘅。岑日飛，你好，多謝你又嚟一次。今次我哋就要講佢另一種嘅情懷，即係唔好講咁多，即係金戈鐵馬嗰類咁樣嘅。唔好講咁多英雄功業，講一講即係呢一個咁愛國嘅武將呢，佢其實呢仍然好有生活化嘅一面嗬。佢有好多詞呢，講到佢自己嗰個中年心事啊，有好多地方可以引起我嘅共鳴嘅。哇！即係要學習如何步入中年啊嚇！我咁啊睇翻辛棄疾嘅一啲生活化同埋中年訪味嘅咁。岑日飛，你話要揾邊一首嚟介紹咧？就我諗佢嗰個《木蘭花晚》呢，一開始講老來情未減，對別酒協流年呢，亦差唔多一講就講到嗰種中年心境啦。即係話越嚟越即係豁達，越嚟越即係看破人生，越嚟越呢一種虛無嘅感覺，但係仍然呢，但係辛棄疾佢又唔係虛無主義者喎，佢始終有一種即係話對即係國家一種愛國嘅一種執着，所以我喜歡《木蘭花晚》嘅。木蘭花晚係嘛？不如我哋而家聽一聽。老來情未減，對別酒協流年。況屈指中秋，十分好月，不照人圓。無情水都不管，共西風只管送歸船。秋晚順路江上，夜深兒女燈前。征衫便好去朝天，玉殿正思言。想夜半成名，留交市草，卻遣囚邊。長安故人問我，到愁長，替酒只依言。目斷秋宵落雁，醉來時響空圓。木蘭花晚呢係送一個朋友嗰陣時寫嘅。初初呢就係一開始已經即係好有感情啦。係，即係一讀到話屈指中秋，十分好月，不照人圓啊！即係嗰種感覺啊，令人呢即係話一種好，即係話呢個已經同辛棄疾以前嗰種英雄氣概嘅詞呢，已經你睇出係有一種唔同嘅風格啦，即係表示辛棄疾另一種嘅情懷啦，已經。即係沉鬱好多嗬。係啦。咁啊，第二部分呢。就話呢個講玉殿正思言，想夜半成名啊，留教士草，卻遣愁邊。呢啲咧又係即係前面係講佢自己嘅中年心事，後邊咧仍然係拉翻去啊，講翻佢自己嗰種壯志。好多時咧，佢最後嗰一兩句咧，佢係總結翻前邊佢所鋪陳嘅一切嘅。咁我係比較覺得佢呢個醉來時響空言呢個咧係好好嘅，因為佢就算飲醉咧，佢會仍然覺得好似佢可以係回憶起佢打仗嗰時候咧嗰啲箭嘅弦嘅聲啦，或者係二佢直情就攞起佢嘅弓箭咧係即係想再射。所以你有時
寫詞同寫詩寫文章呢，其實都係嗰種技巧都係好類似嘅。最緊要嗰個結尾啊、結論啊嚟得即係話好有力，係一種好實嘅感覺，唔好輕浮。係啊所以譬如話呢句最來時響空言呢，就好有力。即係話想將佢傳遍嗰個成個詞嘅感覺，到後尾嚟一個好好嘅、好有力、好即係話代表咗新氣質本身嗰個心境嘅一個結論。係啦，等於我以前講到佢另外一首係憑誰問廉頗老矣，尚能飯否，好自然咁諗起咗杜甫。杜甫佢有8首嘅秋興啦，咁就其中佢會有幾句呢，就係、例如每依北斗望京華呢，又有千家山閣正朝暉，日日江流坐翠微。咁你會睇到係景，但係你會知道佢嘅心裏邊呢，就係、坐喺度就望翻嗰個京都咧、京城咧，咁嗰個心事啊，係咪好似有啲似新氣質而家呢啲咁嘅心事啊？佢通常呢，佢新氣質寫詞嘅時候呢，佢初開始都係好靚嘅，就好吸引人嘅，結尾呢又係非常之有力嘅。你比如頭先你所引嗰、個憑誰問廉頗老矣，尚能飯否呢，嗰係出自《永語錄》。初開始講千古江山英雄無覓，孫仲謀處，係啊，好吸引人。一講好有氣千古江山勢啊，英雄無覓。所以我覺得就係呢個係寫詞嘅高手嚟嘅。係啊，係啊。咁啊，不過呢，就講到新氣質呢，上次我哋都話佢係好中意鋪好多事實喺度啦，以即係令到人哋由事實呢而即係產生呢個感情，呢種係好踏實嘅方式啦。不過呢，就有人呢係批評佢呢，認為佢所用典故太多，令到人悶死。咁佢其實主要引嘅典故多數都係三國人物啫嘛。係，所以即係呢啲嘢呢，就叫做乜嘢呢？批評嘅人呢，就實有嘅嚇。嗱，李默啊，我哋頭先講咗好多新氣質嘅詞，關於佢嗰個中年心事啦。咁其實新氣質咧，除咗有英雄氣概、中年心事之外咧，佢其實都唔係話一個唔識得即係話欣賞風景嘅人物嚟喎，即係唔係咁古板，淨係講嚟講去都打打殺殺喎。我發覺佢有啲詞咧，有好多係識水遠山，見到好多山山水水咧，就自有一分佢特有嘅感慨。係啊，例如我記得我喺詩情畫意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同阿陳耀南博士咧就喺度講，即係春天過咗，咁我哋曾經引導係新氣質蝶戀花嗰首詞嘅，即係立春嗰個㗎。當時已經講過㗎啦，例如即係往事不堪重記醒啊，為花長抱新春恨啊，咁呢啲就比較唔係好豪放嘅，又唔係話咁愛國嘅。係啊，所以你一講起佢春天呢，我就諗起佢一首叫做《定風波》咧，係暮春萬慶嘅詞嚟嘅。咁啊，裏邊有句就講老來逢春如病酒，話呢個係即係遇到春天而又人年紀大咗，係一嚟呢個咁樣嘅即係話神來之筆，有咁嘅佳句。好啊，我哋不如即係欣賞一下新氣質呢個《定風波》呢，係一首比較短啲嘅另外一種面目嘅詞嚟嘅。少日春懷似酒濃，插花酒馬醉千中。老來逢春如病酒，唯有殘歐香選少分濃。卷盡殘花風未定，又恨花開緣自要春風。試問春歸誰得見？飛燕來時相遇夕陽中。咁岑日飛啊，《定風波》呢一首呢，就同頭先嗰個《蝶戀花》嗰首呢，就都可以相提並論啦，嗬。你喜唔喜歡啊？我呢，就老你而家係第一句咁樣嘅情懷，少日春懷似酒濃，係嘛？係嘛？
我唔係啊咧就係變咗係老來逢春如病酒嚇。你又搶咗我嘅講嘢啦！本來我已經講咗老去兩個字噶啦，我一手一睇就睇中咗老去逢春如病酒，點知你又呃我話我中意少日春懷似酒濃，梗係唔準我即係步向第三境界。唔係啊嘛，你見咗譬如話佢下半闕嗰度講卷盡殘花風未定咁，呢嗯啲一般人講即係話對年齡敏感嘅人即係好驚噶嘛，嚇有卷盡又殘花，嚇又風未定又憂恨啊！你諗下，係啊其實呢詞好好㗎，即係話佢呢啲完全唔同嗰種即係兒女私情嘅詞，嗯通過春天嚟講出佢自己本身嗰個憂時傷國嘅情懷。同時佢係比較理性咁樣嚟先睇啲景物咯。喺呢度嚟講，即係佢完全唔係嗰種王國維有話係有我之境同埋無我之境啊。咁佢呢種唔係咁有我之境嘅，即係佢唔係話感時花濺淚恨別鳥驚心，佢完全唔係嗰種嘅。佢直情要講埋話花開原自要春風。即係你可以引申為話，你哋喺度悲嘆啲落花咁，而自己呢就寄情喺當自己係一片落花啦。咁事實上根本呢，花開花落呢係好自然嘅。冇錯啊！但係佢後尾嗰度呢個結論啊，我哋先講話辛棄疾嘅詞嘅結尾特別係有力嘅。係咁你睇佢後尾嗰句，你嘅睇法係點啊？來時相遇夕陽中，來時相遇夕陽中有少少等於係一個眾裏尋他千百度，驀然回首，那人正在燈火闌珊處，嗰種係一樣嘅意思嚟嘅。又係呼應翻佢一直嗰個風格。係咯，不過好可惜，亦都係有夕陽兩個字啦。即使佢自己都覺得係夕陽無限好。呢種中年心事啊，係睇到暮春呢，自然好容易有種咁樣嘅感想嘅。咁啊係，事實上如果你話要我係屬於少日春懷似酒濃呢，咁如果係嗰種情懷呢，就會應該係自在落花輕似夢，無邊絲雨細如愁嗰挺咁。但係事實上，我真係覺得來時相遇夕陽中呢個境界係深闊好多。因為呢個辛棄疾呢，佢呢就話一生嚟講都可以講係好不得意嘅。因為當時佢喺南宋嘅時期嗰個力主抗金，但係俾皇帝呢一直咧係即係話將佢投限散治。佢曾經喺湖南組織過嗰啲飛虎隊啦、飛虎軍啦。咁後來呢，就係呢個宋明宗嘅時候呢，已經將佢貶到去呢個江西，呢個江西嗰度呢，做嗰啲小官。咁就佢上疏啊，好多嘅奏章都人哋唔理嘅。所以佢呢，你可以講啊，佢一方面呢就有一種即係話想救國嘅心情，但另一方面呢，有一種所謂好想得睇得好化，萬事皆空啊，即係有一種如夢如幻嘅想法。所以有首《浪淘沙》呢，就講到呢個咁樣嘅感想。你有冇即係欣賞過呢首詞啊？好啊，我都想聽一聽。身世酒杯中，萬事皆空。古來三五個英雄，雨打風吹何處是？漢殿秦宮。夢入少年叢，歌舞匆匆。老僧夜半悟明鐘，驚起西窗眠不得，卷地西風。岑日飛啊，話身世酒杯中，萬事皆空，呢啲就係你欣賞嘅情懷。係啦。咁你又成日身世酒杯中？唔多。但係呢就好喜歡呢，就係飲到有3分醉嗰種咁樣嘅境界，冇9分醉。酗酒係壞事嚟嘅。咁啊係啊，係啊。覺得呢首詞如何呢？嗱。辛棄疾嘅詞呢，或者係好多高手所寫嘅詩或者詞呢，我哋可以發現有一個基本法啊，就係一開頭呢，就
就先已經豪氣吸人先啦，或者如果你痴情嘅話咧，就痴情吸人啦。然後咧就最後嗰兩句咧，亦都係回翻嘅。咁所以我哋一開頭咧就身世酒杯中，萬事皆空。話你聽啲音節咧，就直情一張一收嗰啲情讀咧一緒。睇就好似即係唔可以唔讀落去。係啊，而且跟住嚟都好噶，古來3-5個英雄，雨打風吹何處是，看見秦宮，係非常之即係話一種講種英雄嘅情懷，全部咧就話象現呢個紙物。佢既然喺度敘事，但係咧佢亦都喺度抒情。咁同時咧呢3句嚟講咧係非常之顯淺明白啊，甚至有少少似原曲啊。係好有即係話一種即係短短地，但係好有境界。係咯，即係事實上，我而家想補充一點咧，就係我哋時講到辛棄疾係一個武將啦，咁又憂國傷時啦，咁好似個人都幾硬邦邦。事實上，你睇翻《浪淘沙》先嚇，咁夢入少年叢，歌舞匆匆。喺辛棄疾嘅詞裏邊呢，如果要有講係軟弱或者係旖旎嘅一面嘅話呢，佢就會時時咧都提到啲歌舞咁。事實上，我睇佢嘅古仔咧，知道佢呢就好中意聽歌舞㗎。咁佢有時請到啲好朋友呢，例如如果我請你食飯咁啦嚇，咁我呢就會請嗰啲歌姬呢就出嚟呢，就唱我做嘅新詞嘅。咁呢，然後問阿岑兄，你覺得我呢首點啊？咁樣嘅。咁佢試過咧就話，通常就話喺嗰啲歌姬唱詞之中啊，去揾靈感啊嘛。嚇！呢個係古人作詞嘅一個即係話靈感嘅來源。即係話佢有時喺度聽一路即係好似我哋而家聽電台嘅歌曲啊，去睇電影嘅音樂會一樣啫嘛。所有文學藝術家佢都係共通嘅嚇。係嘛？咁咧就有趣咧，就係有啲人咧就唔好意思彈佢啲詞嘅。咁咧有一次有個人就彈咗佢咧，咁結果咧佢咧就好高興，咁佢就開始去改嗰個人彈嗰句，結果咧就改咗10幾日咧都改唔啱。嗰個好似係後生仔嚟嘅。係啊，後生仔嚟嘅。咁就我哋咧喺度咧就可以知道佢一就寫詞咧，佢好認真嘅。人哋彈一彈咧，佢可能改10幾日嘅陰功，咁所以唔怪得唔係咁多人彈。第二咧就事實上咧，佢生活咧都唔係話真係咁嚴肅嘅，咁佢即係都聽歌啊、飲酒啊，咁同時時時都飲醉嘅喎。岑日飛有首詞係同佢飲醉酒有關嘅，係咪？嚇，係咯。我哋聽一聽呢首《西江月》先啦。醉裏且貪歡笑，腰手拿得功夫。近來始覺古人書，信着全無是處。昨夜松邊醉倒，問從我醉何如？只疑松動要來扶，以手推松曰：去。就辛棄疾咧，另外一個面目咧就出現啦嚇。唔使解呢啲詞，好普通啦，就講即係喺松邊醉倒嘅感覺㗎。係啦，係嘛？係啊。不過咧，仍然可以睇到咧佢嗰種傲氣啊嚇，咁仲即係我飲醉唔使你扶啊，嗰挺嘅就好好玩。即係呢啲咁嘅詞咧，就係辛棄疾另一種面貌，即係話睇咗咧唔係豪氣，係一種點樣講啊？可以解疑啊！係。可以即係話可能送酒飲嘅，即係話送酒啊！呢首詞係最好。係啊係啊，就好興係揾好多實例啦嚇，或者古人嘅事，或者目前風光嘅即係實物咧擺落去嘅。咁我知道有一首《清平樂》裏邊呢，佢咧就甚至連嗰啲小動物咧都擺埋落去。係啦，我記得所謂啊，蝙蝠翻燈冇講蝙蝠，裏邊有句眼前萬里江山，又係好有即係氣魄嘅氣勢嘅結論。
又係符合佢嘅風格，但係亦都好生活化，講小動物。係啊，咁啊《清平樂》咧係一首短短嘅詞，咁啊適合咧係大家欣賞，咁啊聽一聽先。繞床機暑蝙蝠翻燈霧，屋上松風吹急雨，破紙窗下自語。平生塞北江南，歸來花發蒼牙。布被秋宵夢覺，眼前萬里江山。繞床機暑，哇！真係好核突啊！佢又可以擺得落去嘅。講老鼠，飢餓嘅老鼠。咪咯，跟住又蝙蝠喎，哇！真係飛嚟飛去喎，繞住盞燈。一般人呢，就如果講到燈呢，就會講飛蛾啦嚇。係咁佢又擺蝙蝠喎，真係過分。但係佢因為有呢個咁樣嘅即係氣勢氣魄，係咯所以唔怕攞老鼠蝙蝠攞嚟作詞嘅開始。呢啲都係生活上時時都見到嘅嘢啦。咁但係佢前半部就講生活上嘅嘢，下半部呢，佢即刻就係即係從嗰啲蝙蝠啊、老鼠啊、松風急雨一直呢，就即刻講翻自己本身嘅情懷。所以後半部呢，就非常之感人。平生塞北江南，歸來花發蒼顏，亦非常之即係令人一種又好似頭先我提到嘅中年心事濃酒啊，憂國傷時呢種咁樣嘅。即係可惜流年憂愁風雨啊！佢嗰啲時時都係呢一類噶啦。咁所以講到辛棄疾呢，就無論佢係豪氣嘅詞又好，或者生活化又好，或者將田園風景擺落去又好，甚至飲醉都好呢，最後佢結論呢，佢都係憂國傷時，咁同時又覺得自己壯志未酬嘅。事實上風格好明顯啦，所以呢，就今日講咗咁多有關辛棄疾嘅嘢呢，我覺得而家處喺香港而家一個好特殊嘅環境，就邁向97，咁又面對前邊有好多未知數，可以講係昨夜西風凋碧樹嗰種咁樣嘅感覺。但係呢，事實上呢，我哋呢就唔好咁彷徨，我哋覺得呢應該好似有辛棄疾啊，嗰種咁樣嘅睇破一切，達到一係眾裏尋他千百度，驀然回首，那人卻在燈火闌珊處。咁然後呢，就可以懂得嗰個歷史發展嘅契機，同埋得與失啊嗰啲嚇。咁那人係乜嘢嘢呢？我諗大家自己諗諗啦，嗬。即係而家喺香港呢個咁樣嘅特殊環境呢，如果你係處喺昨夜西風凋碧樹嗰種咁彷徨呢，就係好唔開心嘅。我哋有辛棄疾嘅懷抱呢，多讀辛棄疾嘅詞呢，其實呢，我哋呢對香港人嚟講係一個即係非常之好好嘅啟發嚟嘅。我就覺得係辛棄疾咁岑日飛呢嚟到講呢，就應該呢係又有咗另外一番嘅即係生活化嘅體味，亦都係啱夾到呢辛棄疾呢佢寫詞嘅風格呢同埋嘅手法嘅。咁我嘅時間已經夠啦，多謝你岑日飛，有機會再講第二個，做你嘅嘉賓。係好啊，多謝，拜拜。詩情畫意，李默主持，曾美娟編導，李安求監製，香港電台教育組製作。